豪哥，要是你會不會買這個樓盤啊？真係問啱我啊你！我睇一睇2021年27000嘅備案價錢，25000好多人買到樓上樓下。2023年2萬蚊調到18000。2025年舊年仲好多人喺度拍咗視頻，大家可以睇一睇，互聯網有記憶嘅，賣緊17000、16000嘅價錢。到今時今日2026年，而家賣緊12000、13000，二手成交價10000零幾，好多業主趕住出去想賣出去，再到發拍，我而家俾大家嘅呢3間房8字頭，你問我可唔可以買，我好難答你。中山買樓唔使煩，小梁總帶你睇盡中山所有嘅上盤。嗱，各位朋友，今日睇知唔知邊個位置？近期好多人拍呢個樓盤，咁小梁總又過嚟湊熱鬧咩？你乜嘢你都推介？唔係，各位朋友，真係手上有啲好特別嘅嘢同大家介紹下。咁同埋咧，呢個樓盤大家應該都有啲印象㗎啦，佳兆業月半山。咁出邊呢條路咧就係南外環。咁呢個樓盤其實我有講緊，我上一次嚟應該係2022年嘅時候嚟啦，2021年嘅時候已經開始都嚟過。呢個樓盤其實喺當其時最高位嘅時候賣25000嘅價錢，而家各位朋友咩價錢啊？12000一平，25000到12000，再到而家小梁總點解要過嚟拍一拍？因為今日我手上有3間貨，價錢係8300蚊起步就可以賣到俾你嘅，而且帶埋個裝修，各位朋友唔係無批喎，所以先嚟拍一拍。呢個樓盤其實佳兆業嘅事情，你哋應該都有了解過啦。呢個樓盤其實係改咗，而家係第3次名啦。以前叫佳兆業月半山，咁啊後邊又改翻叫做月半山，咁啊而家叫做係月山府，反正就改咗3次名啦。咁啊呢個樓盤大家感受下啦，而家全部係現樓嚟嘅，咁啊可唔可以買？見仁見智。前面呢條路呢，南外環，我啱先過嚟嘅時候，兜咗一大個大圈翻入嚟先入得到嘅。咁你喺長江樓梯呢度兜過嚟呢，就一定要兜翻到去景觀路嗰個位置先掉到頭，差唔多去到長江市場㗎啦，嗰個位先可以掉頭，所以入翻嚟個位就比較麻煩啲嘅。咁呢個樓盤其實而家背後真正嘅所有人，你幾乎可以認定佢為係平安銀行嘅，因為呢啲房基本上都係抵押咗俾咩啊？平安銀行啊嘛。OK， 嗱，咁啊先過嚟睇一睇啦，呢啲地方。入門口個位就好靚仔嘅，交涉呢啲門面功夫做得好靚。咁但係爆咗嚟之後，大家可以睇翻睇呢度。啱先我睇一睇好多嗰啲青蛙、蝌蚪啊，呢度啦崩咗，呢啲就冇換㗎啦。咁再前方入翻門咧，呢啲位咧入嚟咧撬開晒咧就冇整嘅。爆咗嚟嘅樓盤，佢嘅質素呢啲地方一定係差嘅。咁但係今時今日25000幾嘅單價，而家小梁總手上8字頭大裝修俾埋你。你覺得可唔可以睇睇？我就覺得呢個價錢先可以睇。各位朋友，咁小梁總都係一如既往，先同大家介紹下而家售樓部賣緊嘅嘢。咁如果你哋真係要買呢個小區嘅，我就俾我手上而家幾唔錯嘅單位俾你哋去研究、去參考。真係要買，咁你咪揾小梁總過嚟研究下呢8000幾方、8000幾蚊一平米大裝修嗰3間貨咯，係咪？嗱，咁啊跟住嘅鏡頭，我哋先感受下咩啊？先感受下而家售樓部賣緊嘅嘢，出發！好啦，嗱，各位朋友，咁我哋而家嚟到展廳啦。呢個樓盤當時真係好風光嘅，25000一平。嗰陣時我賣緊萬科嘅金域中央。OK， 嗱，5座係複式單位嚟嘅，大概140方左右。但係其實佢係一層底面嗰度大概80方左右。6座同埋7座都係119同埋139嘅戶型。咁同埋我哋其實8座9座咧戶型係上係一樣嘅，都係2梯3伙嘅。咁而家我哋主要賣緊嘅係8座 ，OK， 咁再過翻嚟，我哋嘅10座同埋11座就係我哋嘅165平嘅大戶型，4個房間嘅。咁我哋而家主要賣緊就係10座嘅單邊位，位置上嚟講係靚嘅。嗱，好啦，咁啊介紹到呢個位置啦，入翻嚟咧，我都覺得同大家講一講呢個樓盤嘅缺點先，好唔好？以後我哋每個樓盤缺點先行。各位朋友嗱，咁佳兆業月半山，我慣咗叫月半山，當然啦，個合同到時就簽合同。個備案名都係月半山，呢個改唔到嘅。咁而家個推廣名咧叫做月山府下。咁月半山咧，其實呢個樓盤嘅缺點，我先講幾樣硬傷嘅嘢先。前邊呢條係南外環，咁呢條南外環係24小時嘅80公里左右嘅時速，基本上都貼住80到90時速㗎啦。咁呢條路咧，亦都係行咩啊？行貨車。
行9.6米、行13米嘅貨車都會行嘅。咁再過翻去啲就係觀嶺啦。所以同埋觀嶺都係有少少硬傷嘅缺點，就係前邊有條南外環。咁同比喺南外環呢個月半山咧，其實佢仲有一樣嘢比觀嶺嚟睇咧會舒適啲嘅。觀嶺可以從博愛路嗰個位置入翻嚟，經柏如灣嗰條路入翻嚟，高爾夫嗰條路。咁呢個位咧，啱先我嚟嘅時候咧，我就特登喺長江路過嚟嘅。咁以前咧呢度整緊路嘅時候咧，我哋都係咁樣逆行過嚟，咁啊入翻去呢個位。咁而家唔係啦，整好條路一定係要行到去前邊呢個高架景觀路嗰個位置，去到長江市場嗰個位置掉頭，先可以入翻呢個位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從長江路翻嚟咧，就要兜一個彎仔啦。呢度係一個相比之下缺點嚟嘅。咁嘅背後咧，成座山咧，呢座山就唔會滑啦。咁咧，右手邊咧呢個位置咧，係我哋嘅一個地塊嚟嘅。呢度其實有2塊地塊，未來都係可能係會起住宅性質嘅嘢嘅。OK， 咁然之後咧，再同大家講隔離呢個位咧係水廠，係自來水廠。咁呢啲大致上唔會變啦。咁所以其實成個屋苑左右兩邊嘅不利因素嘅嘢，而家唔見得太多。主要就係前邊呢條路，同埋入去翻去嘅時候會有少少麻煩。嗱，啱先過年嘅時候，唔知大家收唔收到出邊啲聲就嗶嗶嗶嗶嗶，又會有咁嘅情況。OK， 咁但係呢個屋苑咁相比之下，係靠路係嘈㗎啦。咁但係有咩好嘅嘢先？咁佢好嘅嘢咧，佢係屬於東區嘅戶口嘅。呢度咧係屬於東區嘅規劃嚟嘅。咁我哋後邊咧呢個位咧就係我哋嘅香山小學啦。呢間香山小學咧，亦都係中山嘅一個省1級嘅小學嚟嘅。咁呢間學校咧係投資咗2.4個億嘅，咁可以講係獨立小學嚟講咧，校區投入量係最高嘅一間學校嚟嘅。咁再過翻去咧就係我哋嘅咩啊遠洋城啦。咁其實呢個屋苑，所以其實我哋買嘢，我哋可以去遠洋城嘅商圈、大信博覽中心呢個位，咁亦都可以去翻 CocoCity 同埋富日城，當然都係好方便嘅。咁買餸就肯定係長江市場啦，要麼就係邊個位啊？三溪村市場啦。都好方便，呢樣嘢都係方便。但係呢個屋苑你要記住，各位朋友，如果你哋係純坐車過嚟嘅，咁我就唔建議呢個位啦。因為打滴滴人哋滴滴過嚟都好麻煩，因為都係要兜個彎先順到入翻入嚟。咁啊，所以變咗呢度咧，你一定要揸車嘅。咁同埋咧，呢個屋苑而家賣緊嘅單位19又好，139又好，同埋165都好。其實而家售樓部賣緊12,000蚊嘅價錢係無胚，咁13,000蚊係帶裝修。當然仲有得價錢傾一傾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嚟講，我個人認為呢個價錢都係叫做高咗。點解？因為而家市面上有3套貨8,000出頭一平。好啦，各位朋友，咁我哋上去現場感受下內籠嘅情況先。咁價錢最後邊呢8,000幾蚊嘅房點嚟嘅？小梁仲喺最後同大家總結下 ，send 俾大家研究一下，究竟值唔值得嚇？咁當然啦，如果係要買，我就建議165嘅單位。我哋買一個極致大嘅戶型，大概140萬可以攞低呢啲咁嘅嘢，而且帶埋裝修，咁買一個超大戶型專梯專戶，你話得唔得？其實個價錢都足夠平，因為已經係可以講攞地同埋建築嘅成本價啦，比成本價仲要低，咁你咪可以玩下咯。咁呢個樓盤畢竟係有少少硬傷喺度嘅，係咪？嗱，咁我哋咧賣嘢咧唔單單一手嘅。咁有2手咧，咁嗰幾間房源點嚟嘅咧？大家亦都可以關注到最後我嘅總結，同大家一五一十個咁講。好啦，咁我哋現時直頭出發，我哋去邊個位？我哋去睇睇板房。嗱，好啦，各位朋友，嗱，咁大家可以睇翻睇。咁咧，其實今日嘅現場咧，今日係星期2嘅12點鐘啦，都有啲本地嘅剛需客喺度嘅。咁其實咧就呢個屋苑而家現階段嚟講，我自己個人認為嚇更加適合我哋啲中山本地真係有學區需求嘅，咁又想買間大間啲，而家總價又平嘅，單價又低嘅，咁啊香山小學同埋松苑中學，咁啊所以啱啲本地人，我覺得會更啱。其實香港朋友，我自己認為好麻麻呢個盤都 OK。咁因為有幾個點啦，就係入嚟一定要開車啦。第3個就係有啲硬傷嘈啦。第4個你哋亦用唔到呢個學區嚇。咁其實呢個花園啦，做咗好多水景嘅嘢。我幾年前嚟過，但係我而家再睇呢啲咁嘅水景嘅嘢，其實好多嘢都係多餘。嗱，呢啲又關晒。啱先出嚟入門口，同埋包括售樓部裏邊都有嗰啲水池位。而家啲水池位全部養晒蚊，所以
你好多水景咧，一定要好睇發展商嘅嗰個維護程度啊，因為有水嘅嘢咧要好乾淨先得，如果唔係好搞到污糟邋遢。咁你可以睇到月本山咧，其實佢做咗好多嘢咧，係當時買嘅時候其實好震撼啊！呢個盤其實好靚嘅，你包括佢嗰啲，你睇下好多做到啲梯級位啦，啱先入嚟嘅水景啦，十樓部又有水景，門口又有水景，一上到嚟又有水景，哇！真係啲水景位嚇到你啊，多到嗱咁再落翻去，其實佢嘅設計我自己唔係好中意嘅，好多高高低低嘅嘢。其實你買前邊呢個5座呢個位啊，其實比較麻煩嘅。呢一座嘢咧全部複式樓，你如果老人家行呢個位，你想行落去咧，你要咁樣去兜翻過嚟，喺度落個電梯先可以落到嗰個位。如果唔係你行呢個位，老人家行呢個位咁兜一大圈嘅，好麻煩。嗰度全部梯級，你就行無障礙咧，你要兜一個大圈。咁入翻嚟呢度又係水景啦，隔離就泳池啦，係咪？咁其實當其時咧，講緊喺20年嘅時候咧，呢個盤當時開售嘅時候又真係好震撼，因為對於當時嚟講係搞得好靚仔，因為同埋兩梯三伙嘅設計啦，因為當時全部都兩梯四伙，跟住然之後佢165嘅全部係兩梯兩戶嘅設計啦，所以俾人嘅感覺係非常舒服，同埋街市係比較新潮嘅。你睇下外立面個狀態啦，其實係好深圳 feel 嘅。當其時真係街市業最後嘅瘋狂。深圳嘅地王全部都係佢哋攞㗎啦，咁啊，所以盲目擴張，所以爆咗嚟咯。盲目相信其實嗰個市會無限嘅上升。嗱，呢啲就係呢個盤嘅一啲點啦。咁同埋咧就係而家比較熱嚇，咁園林嗰度我就唔同大家去睇。其實我覺得個園林設計就係啱先佢下邊嗰個位咧揼咗落去，即係啱先嗰個5座複式後邊嗰個位揼咗落去，揼咗落去之後咧變咗我哋行翻而家去11座同埋10座咧要兜少少彎嘅。咁所以就變咗，我覺得個園林就變咗唔係幾好使，其實佢都幾大嘅個園林。嗱好啦，呢個就係收樓嘅梯啦。咁其實呢一個位咧，6座同7座啦，其實有貨嘅。咁但係啲貨咧就係而家其實全部抵押咗俾政府，有啲可能係準備可能會進入發拍嘅階段，所以而家就係主要係賣緊8座。咁啊2個電梯啦，嗱呢度1伙啦，2梯3伙，大家過翻嚟感受下先。好，咁我哋就先睇呢個細則啦。隔離有同事喺度拍緊119平米，咁啊呢度係交樓標準啦。沒事，你先出嚟。剛拍完是嗎？係，好，不用掛阿龍。對，這是最直接嘅狀態。好啦，咁入翻嚟咧，呢個119方嘅就飛機戶型啦。咁咧2梯3伙佢就喺中間突咗出嚟嘅。咁所以呢個戶型嚟講咧，其實佢嘅採光係一定冇問題嘅，採光靚仔嘅。而家我哋喺3樓嘅狀態。咁呢個戶型其實佢同紅隧一品嘅110方有啲類似嘅。咁啊兩邊房間，咁啊呢度入嚟嗰邊廚房。啊咁啊佢個廚房位咧就稍微再縮翻細啲，但係佢個優勢點就係佢個咩啊？佢個陽台大翻啲，連接翻個客廳位，呢度係佢嘅優勢嚟嘅。咁啊，點解嗱？發展商你賣一定係唔夠賣嘅叻嘅。發展商點解將呢個板房做喺3樓，佢唔做喺23樓咧？大家出嚟感受下個鏡頭先，阿龍，你睇下個景幾靚，係咪啊？綠油油一片。咁我哋右手邊咧就係長江路啦，見到南外環啦。咁右手邊嗰個建築物咧就係我哋上次同客人食嘢嘅嗰個綠華園啦，係啦，同埋有啲飲咖啡嘅地方喺度嘅。咁啊左手邊就海欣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啦，連綿嘅五桂山。咁點解唔做高啲？因為做高啲會嘈。喺呢個位咧，我又覺得唔係好嘈嘅，所以其實呢度嘅噪音咧，而家買第2排咧，其實係 OK 嘅，唔算好嘈。等我去現場俾同大家再感受下。嗱咁啊交樓標準嚟㗎，呢度係有中央空調嘅，係啦。咁啊房間都係有嘅，呢個交樓標準嚟㗎啦。咁其實立立雜雜呢啲房間，我覺得同大家就簡單觀摩下咯，係咪？嗱呢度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OK， 咁呢間客房係啦，咁啊再入翻嚟睇睇，其實佢當時嘅設計嘅裝修咧，有啲學習咗邊個咧？有啲學習咗當時嘅遠洋嘅世嘉東區嘅保利朗悅隔離嗰個樓盤，佢嘅裝標同有啲類似嘅，係啦。咁啊再過翻嚟呢度係洗手間位啦，啊呢個係套間嚟嘅。咁啊到時喺度做個衣櫃位，即係做完個衣櫃咧，呢個位會窄翻啲，係啦。
因為一般做衣櫃啦會遮翻呢個門口位，係咪？好，咁呢度仲有一個客房，呢、個客房咧就稍為長條型，呢、個戶型同紅隧嘅110方係有啲雷同。OK， 咁大家再過翻嚟感受下我哋嘅嗰個好，呢、個就廚房位啦。廚房位嚟講咧，不過不失啦，冇太大嘅優點，但係又能夠夠使咯，我覺得係咪啊？咁啊少少嘅窗台 ，OK。嗱，呢個係139方嘅單位，呢、個單位咧其實係兩個 size 嘅，有個咧係邊戶，有個咧係中間戶。咁過翻嚟入嚟之後咧，嗱呢啲都係我哋嘅左一排嘅鞋櫃，當然呢、個係唔係交樓標準。咁呢度又左手邊有個小書房。呢、個睇戶型圖咧係4.2米嘅開間嚟嘅，4.2米定4.3米？4.2米。咁但係我自己咧又覺得佢個 size 尺寸咧，唔知係佢擺設同埋佢做呢啲嘅問題，我覺得個尺位咧俾我感覺同保利天郡嘅118差唔多。我自己覺得就唔算好見使，139方。咁個陽台就一定係靚仔嘅，個陽台就都係靚仔啊！大家可以感受下。OK， 好直觀啊！嗱，而家呢個位睇到晒啲車流。呢個車流就24小時嘅，咁所以買呢度嘅朋友咧，大家能夠接受呢個噪音影響先得。所以都係嗰句話，如果真係要買，你哋真係要買，你就相信我，攞後邊嘅165平，要麼就唔買，要麼就買間最大嘅，攞個最平嘅價錢，係咪？係啦，小梁總手上而家有幾間好筍嚇。當然啦，筍一定係要啱先叫筍，但係相比一手而家實樓冇賣嘅。一定係筍 ，OK。咁呢度139咧係兩個陽台，再過翻嚟一個生活陽台擺洗衣機同曬衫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做個廚房位啦。呢個廚房位就 OK 使嘅，雙開嘅冰箱 OK。咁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個戶型嚟講咧就冇太大嘅缺點㗎啦。呢邊一間房間，咁呢度洗手間，好傳統嘅南北對流。咁個主人房都舒服嘅。係啦，咁相比嚟講咧就 OK 嘅。呢個戶型兩梯三房，陽台睇出去嘅遮擋面好少。喺2021年、喺2022年呢種設計，佢係算係超前嘅。佢嘅使用空間唔算好大，因為點解？因為當時嘅政策佢做兩梯三戶，人哋其他樓盤做兩梯四戶。咁但係佢就翻一樣嘢就係，佢就翻呢個陽台睇出去，呢度係直角位。因為前面一戶，如果做兩戶咧，可能做兩戶咧，可能另一戶會遮到呢個位啦。所以咧，佳兆業呢樣嘢，我覺得個景觀佢係真係做得係 OK 使嘅，冇問題。咁呢間戶型咧就而家做咗係4個房間、2個洗手間，亦都同大家先報一報啦。我覺得買呢度唔好買啲咁細嘅嘢啦，係咪？買啲大啲嘅嘢，係咪完全唔可以買？都唔係，因為而家價錢真係平過成本。咁而家實樓部賣緊價錢咧，12000蚊一平 ，OK。咁嗱，亦都有朋友話我想要大裝修，冇問題，大裝修13000一平。咁其實小梁總亦都同大家講，而家實樓部賣緊嘅價錢就係啱先我報俾你嘅。咁但係，喂，你仲想傾一傾 ？OK， 冇問題。而家實樓部嘅狀態，你出價，我就可能賣俾你，係咁嘅狀態。咁然之後，我再同大家講下，我哋而家手上咧仲有10幾間無坯嘅單位，139為主要，亦都有一間165平米，係當時承建商，即係幫呢個發展商介紹當時成個樓盤起嘅總包承建商，佢哋手上有差唔多20間貨要出，咁價錢嗰度咧，承建商佢想賣翻10000蚊一平米出嚟，咁小梁總同佢講，我自己覺得嚇，我話你有心賣咧，9000到9500一平啦，但係佢係無坯嚟嘅，所以自己裝修，大家計翻條數。OK， 咁位置樓層都好靚仔嘅。好啦，呢個係其一嘅房源，其二嘅房源咧，我都係喺片尾再同大家講，因為係165嘅，我而家就出發去165平方嘅嗰個單位嗰度俾大家展示下。咁嗰幾個單位其實個單價係8000蚊出頭，而且係大裝修嘅喎。咁165平米，大家攞低嘅價錢先係幾多啊？先至係140萬唔到，所以我覺得值得大家去研究下，因為140萬唔到嘅價錢，你可能買澳豐嘅11座嘅82方。係咪？而且仲要係期貨，呢度係現樓啦。咁然之後仲係買紅隧嘅140萬都唔到喎，你買110平米都買唔到，你買118平米
係咪啊？都係好蚊蚊地，所以變咗就係話，佢絕對平嘅價錢買一個大戶型，買一個景觀靚嘅，大家值唔值得去研究呢？咁啊交翻俾你哋啦，因為始終呢度上嘅生活啦係差啲嘅，即係出入一定係要揸車嘅。生活咧街鋪咧現階段開唔起，我相信未來可能好幾年都好難開，因為呢度嘅住戶本來就唔多，同埋大家都可能中意開車出去啦。你自己做生意冇可能你喺度開間前大媽，因為唔賺錢你冇可能你喺度開嘅，就係所以有少少咁嘅問題喺度啦。所以呢度生活上嚟講一定要揸車，咁但係學區係 OK 嘅，東區嘅香山小學。好啦，又囉嗦到呢度，我哋下一個戶型165嘅，雪良總覺得呢個樓盤大家如果真係要買就買嗰個戶型。嗱，咁我哋一齊跟住個鏡頭研究下咯喎，出發。咁啲嘢靚唔靚呢？睇得到嘅，好唔好嚇？你睇下啲草啊，睇下草嘅高度，你知佢物業有冇做到嘢嘅。各位朋友，真係差啲嘅嗱，係咪啊？你去冇修整啊，嗰啲嘢全部都係幾乎係冇修整嘅狀態。佢而家攞翻出嚟開賣，你都唔執翻乾淨佢，係咪？始終係，所以係差就係差，你缺錢，你又肯定做唔好嘢，呢個係實際情況嚟嘅，各位朋友。所以我哋買嘢呢，喺大陸買嘢唔好貪平。我所以亦都成日同啲好多朋友問我，喂，有咩好介紹？我有冇低首期？大佬你真係冇80萬以上嘅預算，你唔好嚟中山買樓，你買親你都衰嘅。你手裏邊冇攞15萬以上，你唔好嚟中山買樓。你諗住攞3幾萬、3、5萬，你買間樓，我同你講，你一定會買錯，一定會後悔。你不如不買，你不如可以租住先嘅。OK 嗱，咁而家其實十一部賣緊8座嗰個位，咁如果大家想買喺現房咧，可以行到上樓上嘅。咁但係真係而家十一部賣緊嘅單位，其實同我哋手上嘅單位價差好大，差大幾千。嗱。咁啊，十一部而家亦都係賣緊呢個10座嘅。咁我哋今日而家睇睇個板房先，11座。我俾大家參考個格局。咁但係實際我哋嘅樓咧，喺呢度11座嘅28樓，有2間28樓，各位朋友，頂樓係31樓。前面隔離嘅呢間幼兒園，亦都係佳兆業起嘅。咁啊俾翻政府嘅，係啦。呢度咧1樓咧就開咗空調嘅，呢樣嘢係幾好嘅。1樓係開空調嘅，有好有唔好咧。有時開空調咧，你如果屋苑嘅質素差咧，啲鄰居嘅質素差啲咧，好多老人家坐晒喺度嘅，又幾頭痕嘅，係啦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就跟住個鏡頭感受下我哋嘅大戶型165嘅嗰個板房。雪良總個人認為咧，我哋買就買呢個積。係可以大家研究，我都唔係叫大家去買，因為始終呢個樓盤有硬傷，呢個樓盤換咗3次名，呢個樓盤出入唔方便，出入方便嘅一定開車，自己唔揸車就唔方便。呢個樓盤周邊前大媽都未有，你一定係要揸車出去買嘢，所以如果係老人家，大家如果係要老人家買餸或者咩嘅，呢個樓盤就差啲㗎啦。呢個樓盤嘅優勢而家係僅剩翻咩嘢呢？呢個樓盤而家僅剩翻嘅最核心嘅優勢就係學區同埋咁嘅大戶型，而家超平嘅價錢，8000蚊出頭嘅價錢攞出嚟，大家先有得可以去諗諗嘅啫。咁但係呢，165方呢個戶型呢，其實而家呢個總價佢有幾樣優勢嘅嘢。呢一棟樓係2梯2伙嘅，10座11座2梯2伙嘅，呢個梯兩邊開，去到而家25樓佢係2個一齊開晒。兩邊都等同於係獨立嘅入戶㗎啦。其實佢就係做咗一個大戶型嘅設計。咁但係佢唔好嘅嘢就係個梯一次過就次次都係2個開咯，係咪啊？次次都2個開咯，唔可以我撳呢邊齋開呢度啦嗱，一次過開晒，隔離鄰居入住咗㗎啦。咁入翻嚟之後咧，呢度有樣板房喎。咁啊梯呢度一個梯，呢度一個梯，兩邊都可以開。呢個係走火通道嚟嘅。呢度行翻樓梯，呢個位基本上大家唔用㗎啦。咁呢個空間等同於係自己㗎啦。咁呢個空間我哋驟眼有睇咧，其實有12個平方嚟嘅。各位朋友，咁就入嚟感受下啦。5米1嘅開間，呢個開間同保利朗悅嘅5米1就一模一樣啦，就係呢個尺位咁啦。大家可以感受下先。做晒風窗，呢個而家係25樓高度，視線就好開闊嘅，係咪？
呢個係睇到南外環啦，連接翻嘅長江路啦、遠洋城啦、流金山別墅啦，左手邊嘅長江別墅啦，再上邊嘅海欣新城嘅奧雲峰啦，再遠啲睇到我哋海欣嘅天譽啦、海欣嘅君臨天下啦，呢啲別墅區。咁我哋自己樓下右手邊呢個位啦，就係咩嚟㗎？嗰度係水廠嚟嘅，自來水廠嚟嘅。好啦，咁樓下就係我哋自己嘅園林啦。咁所以成個屋苑，唉，所以佢當其時買過25000啊，因為呢啲景色喺中山嚟講咧係好稀缺嘅。咁但係其實當其時賣嘅時候咧，呢啲路係未起嘅，當時係起緊，即係停晒，即係施工狀態咯。施工狀態冇車，所以好多人係感受唔到。咁我都係開隻窗俾大家感受下。咁而家大家如果係買呢個屋苑咧，其實係可以嗬，其實還可以，各位朋友係可以阿龍嗬。我攝影師都話可以，係可以嗬。其實噪音個感覺咧就還可以，我都係開埋佢先，開晒個兩隻試下。因為真係有2間好平，有3間好平，不過有一間2樓。有少少嘅，有少少開埋，有少少係，就還可以嘅，因為佢同南外環嘅距離咧，其實係嗱，我哋而家呢個位到前邊呢個5座嘅距離咧，銷售同我講就係大概50幾米，即係我哋其實呢個位套路咧，應該係有100米出頭嘅，25樓，我哋而家再上翻3層，係我哋嘅單位，咁我感覺嚟講咧，我覺得就還 OK 嘅，嗱呢度北面嘅位啦，北面有咗一個生活露台啦。北邊就肯定唔嘈啦，北邊睇到我哋嘅長江路啦，我哋嘅 Coco City 啦，Coco City 嘅鐵紙人天鑽啦，係啦，同埋富日城其實都會睇到㗎啦。咁呢度成個房嘅設計啦，其實如果係做咗風窗咧，我個人認為都舒服嘅，大家可以過嚟感受下。我哋坐低喺個沙發嘅狀態啦，係真係綠油油嘅，兩邊都綠油油嘅。咁可能就係好似而家咁嘅狀態，打開2隻窗。呢個噪音係能夠接受，所以買呢個屋苑可唔可以買？我又認為唔可以完全話買唔得，因為佢8000蚊平方，8000蚊大裝修，俾埋裝修空調你，大佬真係貼錢幫你起樓嘅老細，發展商老細真係貼錢幫你起。咁但係我覺得本地嘅客人可能會啱啲，有學區用得着啊嘛。嗱咁啊，呢啲就係交樓標準就冇咁靚仔啦個台面，咁但係就係個廚房位同埋個冰箱個設計係 OK 嘅。咁其實更加啱有小朋友喺度讀書嘅，因為我哋享受個學區。其實個學區能夠帶俾我哋咁我去讀9年啦，6年嘅小學同埋3年嘅初中，9年加埋幫我哋1年慳5萬，5、9、45，呢度都50萬啦。你層樓先140萬係咪？咁其實就有得諗啦，所以本地嘅朋友就可以搞啊。咁呢個咧就長輩房，老人家住呢間房就帶套間嘅。呢間房咧一共係做咗咩啊？一共係做咗4間房間，3個洗手間。呢度仲有一個書房仔，連埋個陽台。咁呢度仲有一個北邊嘅房間。咁其實咧，所以4間房間嚟睇咧，只有呢間房間係北邊嘅向位啦。咁之前聽聞話呢度都有少少山墳，但係還可以啦。我又見到唔係好清晰，係啦。仲還可以，咁呢度就係洗手間位。咁其實呢個戶型呢個積，我哋彈嘅嘢唔會好多。其實佢個戶型係真係靚嘅，包括大家可以睇一睇，你睇下佢個尺寸感，佢成個主人房嘅尺寸感係好舒服。OK 嘅，OK 嘅。其實個主人房成個感覺係 OK。你睇下包括呢個浴室，擺埋呢個浴缸，呢度係全贈送嘅空間。呢間主人房個戶型我中意嘅，個景我都覺得 OK 嘅。嗱，你睇下，我哋喺主人房睇出嚟就連綿嘅五桂山，係咪啊？大家覺得嘛？咁個噪音影響嚟講，我又覺得會比觀嶺更加好啦。所以有啲朋友買2套觀嶺打通，跟住去自己裝修，我又覺得你有想法，肯定係對裝修有執着。係啦，嗱，不過咁啊。話時話啦，睇到呢度咧，主梁總又同大家簡單總結下啦，好唔好？咁我呢個盤我就拍到呢個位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屋苑咧，其實而家實樓部賣緊就係12000蚊係無批嘅，咁但係你想再平啲都可以傾一傾嘅。咁13000咧，其實係帶裝修俾埋你嘅，加1000蚊一平米，係啦。咁亦都係價錢你還一還價，佢可以大家去讓一讓，傾一傾，拗一拗，
咁但係呢啲係售樓部現階段賣緊嘅新房，咁佢成個交易過程咧，因為而家啲樓都係抵押咗平安銀行嘅，咁買呢度嘅樓嘅時候，發展商會幫你先做解押，因為呢個樓係凍結咗嘅，銀行去申請解凍結，再進行呢個帶押過戶。咁有冇風險？其實售樓部而家出係冇風險，我可以認為冇風險因為但係你亦都可以認為有風險，因為點解？因為如果呢度嘅樓假設我哋而家100萬攞低佢，咁售樓部如果發展商而家欠緊銀行欠緊120萬，佢要貼20萬去先可以買呢間房，呢啲咁嘅情況底下，大概率最後收咗錢之後，呢個交易就擱置咗。房係俾你使用緊，但係實質個產權俾唔到你。其實喺中山有冇咁嘅樓盤出現咗？有，喺西區，但係小良總呢條片係未 send 上去，因為近期受到有啲發展商嘅投訴，所以我就暫時冇發呢啲視頻出去。呢個樓盤其實都有少少咁樣嘅情況。第二個點就係我哋而家手上咧有一批嘅，啱先我喺影片上同大家有講過嘅一批嘅咩房啊？一批嘅公底房。公底房就係發展商當時揾承建商去起嘅，咁呢批房源咧，小良總亦都喺呢個俾大家展示下，係啦，咁大家亦都可以留意翻。咁再同大家亦都講一講啦，除咗呢啲房源公底房之後咧，承建商而家想要嘅價錢係1萬蚊一平，1萬蚊一平，但係當然我呢個價錢我哋都可以傾可以拗，冇問題嘅。但係呢個房咧係無批嘅。咁小良總亦都再同大家講一講下，咁除咗呢啲房之外，而家仲有邊幾間？喂，你8000幾蚊嗰啲28樓嗰幾間咧？小良總同大家講下咧，嗰幾間房咧其實就係發拍房嚟嘅，係啦，發拍房源就喺呢度嘅樓上，大家可以睇翻睇，喺中山一院中山市東區南外環135號佳兆業月半山花園11座201同埋202房。咁大家如果有想要咪兩套攞埋佢咧，一齊攞咯，係咪？咁大佬你200幾萬，你買300幾方嘅嘢喎，成層都係你嘅喎，我就覺得可以研究下。因為個價錢足夠平，而家嘅起拍價係8000蚊出頭嘅價錢，總價其實就係137、140萬唔到。呢啲價錢帶埋裝修嘅，裝修好晒嘅，當時發展商嘅裝修嚟嘅。咁我覺得大家就可以攞啦。咁呢幾間房，喂，小良總，你幫我搞得掂先？呢套房有冇出現過問題事故先？咁小良總而家同大家一齊解釋下啦。呢幾間房咧，其實係發展商當時一手借咗平安銀行嘅錢，平安銀行攞去起訴，叫佢還債而想發拍嘅房。其實包括售樓部而家賣緊嘅房，我相信都係俾平安銀行抵押，但係少過平安銀行俾期限佢哋去賣嘢去出貨。咁係大概率係咁嘅情況下，咁太多嘢我唔深究，因為會涉及到下架視頻嘅。而家我上邊呢3間房源咧，大家其實可以放心拍。第一個問題，佢冇任何住過嘅痕跡嘅。呢3間房咧，其實當時仲係發展商嘅名下，而上到去法院，因為欠咗平安銀行錢而去想發拍嘅。所以呢間房係唔涉及其他個人業主嘅私人債務，係本來就係發展商嘅債務欠銀行錢，銀行攞出嚟發拍。所以大家可以大膽拍。我哋呢個價錢拍。冇其他嘅過稅出嚟，我哋只係好似新房咁樣得個契稅嘅啫。呢度第二個點，所以稅費嗰度乾淨嘅。咁同埋就係我哋嘅嗰個債權人係乾淨嘅，債平安銀行。咁第3個問題就係呢間房，我哋拍嘅手續上咗發拍其實就安全㗎啦。我哋拍完之後可以即時出房產證嘅，即時收樓。所以呢啲嘢係比較大家放心一樣嘢。咁第4個點就係呢間房如果發拍，小良總係收費嘅。呢間房假設140萬、137萬攞低嘅，137萬起拍價。假設137萬、140萬攞低，甚至可能140出頭少少攞低啦，冇人同你爭就更加好啦。冇人爭就起拍價攞低，有人爭可能要加翻幾千蚊攞低。OK， 咁如果假設攞低咗之後，小良總團隊係會收翻3個點嘅呢個幫你拍賣呢個費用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呢個附拍，我輔助你去發拍咧，我會全程保障你嘅交易落到地。前邊拍之前，我會做盡調，我會調查呢間屋有冇死亡事故，有冇欠款，水電費欠幾多，物業管理費欠幾多，我會成個清單俾到你，成個交易可能產生咩費用出嚟，我哋會俾到一個輔助你拍賣嘅呢個附拍清單俾晒你，係啦，咁係我呢個收費裏邊嘅所支持你嘅，咁支持到你收埋層樓，係啦，呢個有3個點嘅費用嚇，咁同大家講下 ，OK， 咁呢3間房。我個人覺得個價錢，如果大家真係要買呢個屋苑，我覺得大家可以買呢3間房。
其實得2間貨，2樓都唔推介。呢2間貨可以買28樓。咁因為佢咁嘅價錢，我哋137萬買165方，而家呢個質素4房3衞，視野開闊，南北對流，冇太大缺點，而且帶埋裝修，東區嘅學位。你話可唔可以買？呢個屋苑真係唔係好得，名換咗3次，物業肯定差啲㗎啦，交收嘅嘢肯定會差啲㗎啦。咁但係因為真係8000蚊出頭嘅單價，帶埋裝修，平過神灣，平過三鄉，所以各位朋友你哋自己研究下，呢個價錢係比市場平好多嘅。咁我覺得真係要買呢個屋苑，希望拆到嘅朋友，咁你咪嚟咯。我覺得大家可以嘗試一下，係啦。我就唔真係想推介大家買呢度。咁但係呢個屋苑，如果大家想要啲筍嘅嘢，亦可以聯繫小楊總。我哋手上有工程佬嘅房，我哋手上有可能市場出嚟嘅發牌，有第一個資訊可以俾到你。好啦，各位朋友，今期就囉嗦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見。